今日帶我大 B 嚟呢間食齋芝素坊呢度，好新鮮嘅現做嘅。呢個叉燒腸好好食啊！嚟你試下先，得唔得 ？OK 嘛，好食咧。呢個係紅油抄手，佢呢個咧加到啲黑松露嗰啲汁，好正啊！好唔好啊？加晒切聽下先，小心熱啊！熱得滯啊！點啊？正唔正？好食咧！辣辣地感覺，辣辣地啊！跟住咧就係呢個黑松露餃同埋呢個蝦餃。將呢個黑松露餃咧就沾埋呢個紅油抄手嗰啲醬嘅，超好味。咁樣好香啊，好好食。齋都做可以做得咁好食，勁啊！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蝦餃啦，你睇下呢個蝦咧都係齋嘅，放心食。啊，鮮蝦係咪好似真嘅咁樣？好彈口啊！啲皮咧又 Q 彈喎，蝦好正。窿窿劍，呢個窿窿劍咩？窿窿劍，溜溜骨窿劍。溜骨咩？咪好 good 咯。溜溜骨，跟住窿窿劍咯。係小籠包，嚟叫我哋靚仔食下先。連埋嗰個咩啊嘛？哦喂，連埋嗰個咩？連埋呢個一齊，周圍跌。睇住熱啊！點啊？得唔得？係入邊係咪有啲汁咧？有啊。嚟邊個？一啖食晒。哦，算啦，一啖食晒。千層蘿蔔絲。而家有啲蘿蔔絲。好唔好食？好特別咧個味道，哦！我哋兩個人食咗2、4、6碟啊，好勁啊，超食得啊我哋！攞住阿沙啤就攞啦，攰俾你家姐。